你好，我係知田社團中心嘅，我姓黃。咁樣呢，我哋最近呢就係幫咗好多創業者、自僱人員同埋呢就係商業團體嘅負責人，就係打呢啲帳單嘅。咁樣當然我哋無論咩人都好，無論你嘅收入階層都好，好可能喺某一點你嘅生命裏邊呢，你會遇到一啲事故，比如醫療事故啊，或者咧健康事故啊，或者咧其他嘅事故㗎。咁而除此之後呢，我哋如果做咗任何嘅比如治療啊，入醫院呢，咁我哋就好多時會有一張大嘅帳單嘅，少則幾百幾千，多則幾萬甚至幾十萬嘅。咁我哋最近呢，就係幫助好多自僱人員，幫助好多係商業嘅成功人士呢，就係處理咗好多呢啲帳單嘅。我哋打帳單個成功率呢係超過90%嘅。咁即使我哋唔能夠幫你全部豁免都好啦，我哋剩翻落嚟嗰啲呢，我哋亦都可以幫你解決完善嘅辦法㗎。咁樣你如果有任何需要，請你打電話俾我啦。我電話係224-766-1165。我哋喺芝加哥 downtown 同埋咧芝加哥北郊 Mountain Grove 㗎。